最低嘅成本掛好你啲 tutu。其實網上面都有好多整理 tutu 嘅衣架，但係每一個都要40-50蚊。正所謂小數怕長計，不如等我介紹下我自己自創嘅低成本 tutu 衣架啦。想整 tutu 衣架，第一個材料當然係 tutu 衣架啦。咁呢個衣架呢就有唔同嘅顏色，成本應該唔使2蚊一個嘅。然後呢，就係呢一種橡筋帶啦。其實呢種橡筋帶呢好多用法嘅，咁佢係俾小朋友棘褲頭嘅，所以呢，每一條橡筋帶都有啲窿仔咁樣。佢有好多唔同顏色嘅選擇，咁你根據自己喜歡嘅顏色去選擇啦。另外我會選擇1寸闊嘅，咁因為1寸闊呢嘅承重力比較好啊。之前我買過比較白色呢一款比較幼少少呢，我覺得佢非常之幼，同埋嗰個承重力唔夠呢。如果條裙太多 decoration 呢，佢就會跌落嚟，所以就唔係咁好啦。第3個材料就係呢啲類似紐扣嘅東西，咁兩邊就圓形啦，中間有個凹位咁樣。我都唔知佢叫咩名，咁你就自己手圖揾啦。好啦，材料就係呢3樣啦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教學。第一件事咧就梗係攞個衣架出嚟啦，就將嗰條橡筋咧就棘落去呢個位。咁棘之前記得要掹開個衣架個夾先。咁好簡單，就係將個紐扣棘落去啦，然後咧就將佢勾翻落去長嗰條嗰度，咁就會變成呢一個樣啦。然後就重複得晒，再準備2條短嘅，跟住加個扣上去。有時會覺得披口嘅話呢，就用火機封一封嗰邊，咁就唔會再披口啦。準備好之後就教你點樣掛起佢。首先就將個衣架掛咗喺你要掛嘅地方先啦，然後就從 tutu 嘅底部嗰2個窿窿咧，大髀嗰2個窿窿咧就穿住佢。要留意咧，每一條裙嘅重量都唔一樣。我習慣咧就會將嗰條帶咧剪長少少，因為有啲 decoration 重嘅裙咧係會墜啲嘅。咁你要試一試，咁但係試都唔緊要，因為其實佢有好多窿窿咧俾你調校嗰個長度。咁你剪長少少咧就可以準備俾你掛唔同嘅裙啦。兩邊都掛好咧，就會變成咁嘅狀態啦。然後就攞2條細嘅出嚟，將佢棘喺咧嗰個裙嘅肩帶上面，兩邊都係。2條肩帶都準備好咧，就可以掛翻上條繩嘅窿窿上面。咁呢條裙就完成噶啦。呢個就係店主自創嘅掛 tutu 方法。每一個衣架基本上我諗唔使10蚊就可以完成，咁算一個小小嘅 share 啦。想知道多啲芭蕾小秘訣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拜拜。